各位大家好，我係 Peter，我係喺舊年8月第一次去默主哥耶朝聖。啲人都話呢個唔係朝聖之旅咧，因為家庭未豐盛，所以我哋叫做個團叫做祈禱之旅。咁好多人會問你去默主哥耶做乜嘢咧？咁因為我係要首先照顧我太太，咁我太太係好想去默主哥耶。呢個領隊同我哋講係話，你自己去未必接受到嘅，係要聖母媽媽邀請你先有到。咁我都相信，因為佢係第3次叫我去默主哥耶，我唔知點解好鬆容咁就應承咗佢。呢個我覺得都係聖母嘅一個接叫。咁去到默主哥耶，為我好多人會問，會唔會有啲咩 expectation 啊？有啲乜嘢你想去求？我係一個好簡單嘅人，咁我第一個心就係，我首先要照顧咗我太太，因為上山係非常之困難嘅。咁第二，我係有啲懷疑啊。你可以問呢個係咪你信仰嘅懷疑？唔係，我係懷疑點解一個地方咁多人千辛萬苦咁去嗰個地方呢？咁我抱住一個想尋找一個秘密嘅心，我去咗默主哥耶。個答案你話揾唔揾到咧？絕對已經係揾到啦。喺我信仰嘅歷程咧，俾我一個好重嘅信心咧，係俾我知道咧，我嘅恩寵好滿日。因為當我第一次上聖母山嘅時候，人哋可能會有好多祈禱嘅感覺，但係我係突然間，我係覺得上到山，我成個人係輕鬆晒。我好多負擔嘅可能咁，但係自己可能唔知道。但係當我上到山面對呢個世界嘅時候咧，我突然間有個感覺就係，我突然間成個人鬆晒。我唔知係咪叫做恩寵，而我太太都好成功上山。呢個我覺得就係恩寵，因為佢上山為佢嚟講係一個好困難嘅事嚟。但係有一樣最緊要為我係晚上夜晚黑，我哋去廣場，默主哥耶廣場嘅時候，第一個感覺俾我睇到 Kingdom of God， 天國已經喺度。我哋當時去到係好熱嘅，大概係38、40度左右，美斯普咁熱。但係當然啦，咁熱嘅天氣都有超過成萬人，唔同國籍、唔同嘅語言、唔同嘅方言聚集喺一個地方喺度祈禱。佢喺度念和合經，跟住望彌撒，跟住會有朝拜聖體、朝拜十字架，3個鐘頭。當時嘅天氣氣溫係大概38度左右，相當熱。但係呢個係無阻佢哋準時去到嗰個地方喺度祈禱。點解？點解係咁多人去渴望有一個咁嘅方向去祈禱，去揾天主，去揾聖母？或者呢個就係一個基督徒要揾嘅恩寵。為我喺嗰刻，我已經唔需要再諗其他嘢，因為我發覺我見到天國。不同咁多人，每一日6點鐘或者之前，佢哋已經到咗嗰個地方。當你去到嘅時候，可能聽唔明嗰個語言，因為佢哋係講克羅地亞話。好慶幸我哋有一位修士幫我哋翻譯翻啲中文。我當神父講嘅克羅地亞話，佢幫我哋翻譯咗，有關佢講到嗰刻，我係突然間感覺得到天國嘅臨在喺邊度。我係可以做緊其中天國裏面嘅臨在嘅一份子，我覺得
我好僥倖，亦都覺得好榮幸，喺我有生之年種咗咁多年嘅教友，幾十年嘅教友，親身感覺到天堂臨在。喺成個過程裏邊，我哋會去唔同嘅地方，去參觀其他嘅地方。成個過程，我哋會上顯現山，我哋會上十字架山。上山為我同我太太係一個好大嘅挑戰，因為畢竟年紀老啦。我太太上山係比較困難，但係唔知點解嗰個感覺係我哋一啲都唔感覺到好攰嘅，而且我喺去到當期開始嘅時候，我係病嘅。我哋經香港去墨西哥耶，我係見到喉嚨發炎嘅症狀，我好驚，因為個症狀俾我第一個感覺就係我係咪要入醫院啊？因為我嘅呼吸好困難。但喺嗰刻，我會覺得如果係呢個係天主嘅意思，我都冇辦法。但係咁我當然係食咗啦，咁我就唯有祈禱啦。我話俾你聽，OK，咁我聽日就要上山啦。咁睇下你俾咩方向我啦。咁第二日我哋4點半就上山。咁我照常咁樣冇乜特別嘢，但係唔知出奇地，我係唔覺得辛苦，我係唔覺得好攰，我好順利咁同我太太一齊上到顯現山。幾日當然我會有食藥，但係嗰個病嘅痛苦係好輕微嘅，好輕微，好似普通傷風感冒咁樣。所以為我唔知點解呢個係咪呢一個咁 blessing 嘅地方俾到一個恩賜，一個恩賜俾我。咁陸續成個旅程，我都覺得我哋成團人，包括我哋同我太太，係備受祝福嘅。11日嘅旅程可以總結俾我話到大家聽，天國係臨在喺默主哥耶呢個地方，而且呢個地方係好備受祝福。縱使教廷未豐盛，喺我嘅心目中呢個係我嘅聖地。我記得上個星期我哋堂區會有一班兄弟姊妹喺5月份，佢哋都會去默主哥耶。佢邀請咗我去分享有關我8月嘅分享去默主哥耶嘅經驗。我第一個打醒佢哋嘅頭就係我問佢哋，如果第一次去嘅，問下自己點解要去默主哥耶？呢個唔係旅行嚟嘅，呢個係聖母媽媽邀請我哋先至可以去到默主哥耶。喺呢個旅程裏邊，係一個好好嘅機會俾你去同聖母同耶穌近距離嘅接觸。呢個接觸係好個人嘅，你心裏面諗乜只有佢知。所以我提醒佢哋好好準備5月份呢個祈禱之旅。同我一樣，我今年6月，我同我太太會再去默主哥耶。咁你問你去咗一次又再去，其實呢個都係聖母嘅邀請。我哋有機會可以再去默主哥耶，或者可能會問有啲人會話，我哋想去見聖母，佢想去見耶穌基督，但我啱相反，我話俾大家聽，我係想俾聖母見到我，我係想俾耶穌基督見到我，見到我仍然臨在喺佢哋嘅心中，仍然臨在喺佢哋嘅天國之中。好啦，各位，今次嘅分享到此為止，祝大家有默主哥耶，有聖母嘅祝福，永遠恩寵常在。拜拜。